check in 一入到嚟好大隻曱甴，勁恐怖。我哋話可唔可以換嗰間房 ？Oh my god！好大隻啊！因為我哋咧其實 request 高層咯，但唔知點解佢俾咗一樓係 lobby reception 嗰度。屌你咁大隻嘅？點算啊？仲大隻好驚啊！咁大嗰隻啱啱嗰隻啊！呢間房點住啊？咁大隻蚊，跟住又咁大隻蜘蛛。2 hours later。好，我哋嚟一個快閃嘅 room tour 啦，因為經過咗2次換房，呢間係第3間房。我哋本身咧係 request 咗話要高層啦，non-smoking area 啦，但唔知安排咗1樓啦，即係嗰個 lobby 嗰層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係第1間房入到去有曱甴啦，跟住就換咗第2間房啦，就係同一層嘅，因為佢話冇。跟住換咗第2層嘅時候咧，係再大啲嘅曱甴，仲要有蜘蛛同埋有隻好大嘅蚊咯。跟住而家就俾咗2樓我哋，因為佢本身話冇房，但唔知點解又冇啦安排到啦。跟住呢間房咧都差唔多成700蚊1晚，但係佢啲 quality 好差咯，即係唔係話好乾淨，仲要好多昆蟲咯。日本嚟講，跟住呢度咧成個 room tour 啦。首先佢係一大塊好大嘅全身鏡，跟住有紙拖鞋啦。除咗紙拖鞋之外，其他所有嘢咧都係要自己落去攞嘅。跟住呢個咧就係風筒啦、衣架啦。跟住呢個就係本身佢係一張大床，因為冇房就變咗2張細床拍埋咗啦。跟住有一個梳化位咁樣啦。我哋已經 check 晒成間房嗰啲角落應該係冇昆蟲嘅，係啦。咁跟住然後呢度有個燈，咪有個嗰個鐘啦，跟住有個空氣清新機啦、除濕啦，跟住電視機啦。好似唔知有冇雪櫃？呢個係咩嚟嘅？睇下先。呢個係嗰啲茶水杯，係啦，跟住呢個就應該係雪櫃啊，一個唔係好凍嘅雪櫃。跟住有 menu 係早餐啦，跟住啱啱咧，我想講咧，嗰個人咧係徒手捉咗隻曱甴之後捉住咗喺隻手度，跟住走咗，好恐怖咯，好嘔心咯，跟住搞咗成9個字之後，終於唉，俾大家睇埋呢個好細好細嘅廁所。係好細，好有嗰啲咧搭飛機嗰啲叫咩監獄 feel 咯。我冇諗過係咁樣咯。哇！點解爛晒嘅埲牆？最多有啲蚊滋仔咯，只可以講。蚊滋仔又有蚊啊？唔知啊。好啊，快全身鏡，就係咁樣。完啦，我哋要出去食嘢。拜。勁搞笑！我哋啱啱咧調製嗰間房，吹頭同埋煲水係唔可以一齊用嘅，如果唔係就會調製。同埋我想講呢度黐線，係冇 room cleaning service 咯。跟住我哋住4晚啦，跟住問佢點解2晚都冇清潔喎，跟住同我哋講話係4日先會清潔咯，跟住我哋就話吓，之後佢就講一句 clean room before check in， 所以即係我哋第4晚嘅時候佢先會清啦，咁即係冇意思咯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第4晚即係我哋已經走 check out 嘅時候佢先清潔，跟住我哋就勁奇怪，佢咧嗰啲毛巾咧係每日會有一套新嘅擺喺門口，跟住如果啲垃圾啦同毛巾咧要換嘅話咧就擺喺門口又係。咁佢就會揾人淨係嚟收咯，佢所有嘢都唔會做清潔咯。嗰個第一次係要自己執垃圾、自己包出去、自己清潔咯，笑咗。跟住我心諗下，咁個酒店個服務費喺邊度咧？同埋即係如果係好平嘅，咁你都覺得 OK，但係佢唔平嘅喎，差唔多成7、9水1晚，即係乜都冇咯，好差咯，我覺得呢間嘢。如果5分，我係俾1.5分，真係好差。跟住我哋就話，因為如果係咁樣咧，所以就擺晒出面啦。咁就勁多曱甴係，我哋每次行翻嚟都見到好多大曱甴，好恐怖咯。Morning，呢個係我哋酒店嘅停車場，勁多空位。之後咧，停車場隔離係泳池咯，勁搞笑。泳池係勁 cheap 咯，整似人哋嗰啲咧，自己屋企咧 BB 池嗰啲咯，跟住冇人玩嘅。咁我哋咧而家一大早起身咧，去酒店附近行2分鐘去買個咖啡先，超眼瞓，跟住就會出翻去食 pancake。跟住食完 pancake 咧，就
就會去沙灘玩。呢間 hotel 咧係可以借單車2個鐘 free 嘅，就可以喺附近周圍去 supermarket